你有冇試過呢？將對筷子篤喺飯碗入邊啊？細個嗰陣食飯，筷子跌落地要俾人鬧，筷子篤喺碗入邊更加之要俾人鬧啦。阿嫲話筷子篤喺碗入邊係俾死人食噶，生人咁樣食，死人呢就會過嚟揾你。嗰一日我響公司食外賣，將對筷子響白飯度一篤，聽咗個電話，收咗線，對面坐住個阿婆，佢話呢碗飯係咪俾我噶？我叫做蘇曼，今年26歲，響杭州一間電商公司做營運嘅。嗰件事發生喺上個禮拜三中午12點半，寫字樓啲人都去晒食飯啦。我叫咗個外賣紅燒排骨飯，拆開包裝，啲白飯裝咗喺個碗入邊，對筷子呢就係嗰種即用即拋嘅木筷。我拎起對筷往啲白飯中間一篤，準備騰出手嚟攞電話。電話響，我聽咗個電話，傾咗大概5分鐘啦，收咗線，低頭準備食飯。對面坐住個阿婆，唔係我哋公司同事嚟噶，70幾歲咁樣，着住件灰布衫，頭髮發白，塊面啲皺紋好深，對眼凹咗落去，灰蒙蒙咁，好似蒙咗層霧。佢坐喺我對面嗰張凳度，兩隻手擺喺張台度，望住我面前碗飯。我嚇咗一驚，向後退咗下。你係？阿婆冇答，對眼望住碗飯，準確嚟講係望住插喺啲飯中間嗰兩隻筷子。呢碗飯，佢開聲啦，把聲好低好沙，好似喺個喉嚨入邊塞咗嚿棉花咁。係俾我噶。我耷低頭望咗眼碗飯，對筷子凍喺白飯中間，就好似插入香爐入邊啲香咁。我突然間諗翻起阿嫲講過嘅說話，唔係啊！我將對筷子掹翻出嚟，擺喺碗旁邊，我自己食噶。阿婆對眼由碗飯上面移開，望住我。你插咗就係請咗啦。